搞咩啊？咩又高鐵又地鐵又輕軌啊？係咪呃人㗎？中山有咁好嘅一個公共交通，真㗎唔係講笑啊嚇！娟姐今日同你一一講清楚。中山目前咧依家開通咗嘅咧係一條輕軌，係由廣州南站經中山去珠海北站嘅一條輕軌線嚟嘅。咁呢條輕軌線咧佢全名叫做廣珠城際鐵路。咁佢嘅時速嘅話咧係200公里嘅，係 C 字頭㗎嚇，大家記住。咁除咗呢個輕軌之外嘅話咧，亦都有一條高鐵線。呢條高鐵嘅話咧係新蘭高鐵，係深圳到蘭陵經中山嘅一條高鐵線。深圳到江門呢一段咧，我哋叫新江高鐵。時速嘅話咧係去到250嘅喎，佢係 G 字頭嘅，記得呢條係快好多。咁除咗呢個高鐵之外，仲有一條地鐵。地鐵嘅話咧係由廣州蘭沙再經中山，亦都係去珠海嘅。呢條係廣州18號線嘅延長線嚟嘅。咁咧佢係響蘭沙經到中山啦，中山再去珠海。佢係一個地鐵嘅一個運行模式，但係佢比普通地鐵嘅時速80到120咧係要快。我哋嘅時速咧去到160嘅。佢除咗響地下同埋地面通行之後咧，佢亦都有高架橋嘅一個部分嘅喎，所以佢係比地鐵咧係要快。咁除咗啱先講嘅啦，輕軌、高鐵、地鐵開通之後，咁會唔會影響中山嘅樓市啊？高鐵、地鐵旁嘅一啲樓可唔可以入手呢？喺度，娟姐都要提醒一句嚇，唔好盲目咁樣去追高鐵、地鐵或者係輕軌啲周圍嘅房啊，因為一旦你揀錯嘅話呢，後悔就係一生㗎啦。想要高鐵、地鐵、輕軌嘅揀樓避坑指南，評論區溝6，娟姐統一發俾你。